我係肥風，我就係好中意發光物件嘅 Paddy。阿柱我就同阿峰其實一直都係 part 住做嘅，我哋都係做設計啊時裝。營運夢工場啊，真係營運夢工場啊，真係。我係陳13，呢個係234 channel，包羅萬有。我係一個編劇，乜嘢都寫嘅。以下內容純屬嘉賓主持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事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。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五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耶！聖誕快樂咁多位 Merry Christmas 好啦，老土啊耶！喂，今日好開心喎，係咪？你好開心喎，應該面都紅晒啊！面都紅都面晒啊！喂，今日你又好啦，呢鑊嘢擺到明係為你而設㗎啦，呢一份係對你嚟講最大嘅聖誕禮物，我覺得。係啊，48年嚟最大嘅嘅禮物係咪？係冇錯成個人咁大份喎，陰公。點解48年嘅？因為佢係24對嘅，我係24歲。嚇，係啦。哦，我都係咁諗啊！我24加佢24，我哋兩個互等咧，就加埋48年。哎呀，真係好鬼浪漫啊！做唔到節目㗎，你咁樣。哇！今日我哋一聽到啦，大家都聽到我哋娛樂無窮嘅主係自持。娛自樂啊，大佬啊！你哋搞咁耐，同埋我要講咧，大家唔好以為我嗰個自娛自樂咧係一個懷舊節目得㗎。頂哇！你！乜唔係咩？我喺你節目學好多嘢㗎。唔係，我仲係停留喺嗰個年代啊，大佬啊！我啲靚妹喺你嗰度咧學識好多嘢，同你啲長輩傾偈啊。係啊你咁講啊！呢個係一個劃時代嘅節目嚟㗎。係跨時代嘅節目。跨時代、跨界限，不分性別，不分男女老幼。咪就係 New Age 咯。點啊？你叫我上嚟做咩先？嗱，呢單嘢咧擺到明咧，其實我哋每一集咧都係公器私用嘅。今集嗌得你上嚟咧，就係咧圓啊高妹一個嗰啲叫咩啊？心願啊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即係我需要做啲咩㗎？你需要俾度，又要奶啊！你坐喺度，嗱，熄咗咪先，費事奶到夾夾聲啊！你喺度，你坐喺度俾阿高妹觀賞得㗎。俾我老公聽到真係唔得了，我會洗開佢啊！救命！唔係咁啊，高妹都心情表白下啦。我哋今日嘅嘉賓有阿尖尖啦，就係你嘅偶像啦。冇錯。我嚟表白下。係你表白下睇下我唔驚嘅好多嘢都。睇下姚尖接唔接受，睇下佢奶唔奶。真係慘啊！呢鑊嘢。喂，無啦啦做乜封咗阿尖尖做偶像嘅？你太遲啦。佢聽太多自娛自樂啊，係。梗係啦，佢一路望住個金魚缸，一路聽不知幾有 feel。咁話說咧，我就轉咗新公司啦，咁啊勁悶，咁我就唯有咧塞耳仔聽網台啦。咁我首先係揀咗營軍聽先嘅。營軍啲咩？嗰3條契弟唔好搞咁多嘢。唔係因為唔好聽佢哋啊。唔係因為連續聽佢哋咧，連續聽幾個鐘嘅話，唔係因為高妹周柏豪 fans 嚟嘅，所以咪走去周下營軍睇下佢有冇再講佢偶像咯。俾我收到有一集係上去。營軍係我上過一集啊，半集啫嘛。嗰集我講 gap 啊嘛。講 gap 啊，冇錯。係啊，講 gap 啊嘛。我真情表白嚟㗎，我對 gap 真係好有研究㗎。講嗰啲堅 gap 咩 gap 啊？gap 啊，旅行 gap 啊。我對旅行 gap 真係好有研究。太空 gap。唔係啊，真係嘅。咁點啊？跟住聽完之後你就唔係因為咧連續聽營軍幾個鐘咧，會聽到個人好燥嘅，其實即係想屌鳩佢3個。
好辛苦噶。咁我就覺得唔得啦，好辛苦啊，咁樣影響到我工作噶嘛。就所以就要自娛自樂啦。係啦，咁我就轉啦。哇！即刻成個 mood 變晒啦。係啊，成個人生改變晒啦，係咪啊？即刻本來好黑嘅嗰間嗰個 office 嗰個位，突然間出現一絲嘅曙光，一大盞 spotlight 射落嚟我度。係啦，本來唔係開頭唔好咁一去到唔好咁誇先，有少少蠟燭光，跟住哎呀啲蠟燭邊度點啊，嘣就變咗 spotlight 爆炸。哇！跟住冚冚聲咁樣又要奶又要其實真係成。冇誇㗎，我哋真係講真心話。真心係我都係，我都集追港女，2個禮拜一集。我覺得真係實在太過分，追到氣都喘啊！真係，我一集聽7次咯，而家搞到要。應該嘅。135第一個禮拜係135聽1次啦，第二個禮拜咧就2、4、6日聽4次，咁啊夾埋咧就聽7次。我覺得今次差唔多咯，因為實在太精彩嘅港女嘅節目，尤其是譬如九叔上嚟嗰集啦。梗係啦！喂，九叔心情表白㗎，至好聽係啊！你有幾可聽過啊？九叔講佢嘅情史上當。唔係咯，我嗱冇視像啊嗰日，但係我知佢係即係眼泛淚光，眼泛淚光啊！揈下揈下咁樣同你做咗成。係你唔好見我哋兩個唔講嘢，其實我哋自己瞄咗自己把聲，因為我係喊緊啊！直頭係啊！喂，我聽肥 N 嗰集啊，佢話唔做啊，我一路聽啊，一路淌着血啊嘛！我都調啊，調咩啊？男兒淚啊！你估我調阿 N 啊？我梗係唔會調阿 N 啦！我係咁調啊！阿 N 我調啊！男兒淚啊！哇，幾 hurt 啦！跟住原來講真，我哋初時以為講笑，以為嗰個臨尾咁樣講完之後，跟住有下。係啦，你真係冇啊！有啲網友都係以為。係啊，好 hurt 啦！嗰下真係好 hurt 啦！你叫阿肥 N 快啲翻嚟啊！冇啊！我上次咪呼籲咗啲聽眾啊、網友啊嗰啲，咪話揾個人過去。跟住撚晒阿肥 N 啲錢，飛鳩埋佢，跟住阿肥 N 好傷心，就會翻嚟香港，點知冇人做啫嘛？做緊㗎啦！你估肥 N 易溝啊？我睇下知佢真係難㗎。佢唔容易嘅，唔係咁隨便嘅。肥 N 嗰啲要靠我呢啲浪漫殺手先至出到手啊，大佬！哇，吹撚到浪漫殺手！大家知道我點解？我都好想睇下你偶像點樣溝肥 N。冇人去旅行係咪啊？澳洲係咪啊？係啊，你搭船係啦，你唔好搭船去越南，你搭船去澳洲啊！我出錯 pose，我出咗23又40，成班毒男。傻仔係啊！係啊，你就錯曬，即係我應該擺喺港女嗰度。你有冇發現其實回應你嗰啲都喺港女嗰度，最後都係嗰班人覆翻嚟嘅啫。喂，隻堅㗎！我而家要搞到1月2號，我上船去越南6日，自己一條友。自己一個你又唔俾我參與啊？俾你參與唔掂㗎，我就參爆你啊！阿 Yannis，我駕馭唔到啊！真係。係啊！哇，6日喎，真係乾晒咁行翻嚟。正都瘦晒成個圈。你啊，你可以去多轉西藏啊！哇，瘦晒成。我好認真咁問，我話我包食包住，上到船任你食。因為本身係免費嘅，除咗腸類，仲有咩揀先？唔知啊，總之佢係包食包住啊。跟住佢過問上船食腸，但係任食。跟住問包唔包叫雞啊？我真係即係包食包住，仲要包埋你叫雞嘅，可以啊嘛，大佬啊！靚歌靚衫靚早餐添啊，要包屌你！咁算咯，咁我而家咪自己去咯。你冇人認真對我嘅，我6日喺個船嗰度。你有咩 hurt 我？屌你老味！我假都攞撚埋，我攞咗1個月假啊，諗住。係咪啊？係啊，諗住腳曬軟唞翻3個禮拜啊嘛。唔得，我同佢越南真係太危險啊！越南好危險啊！係諗住同你一齊去越南食。紮肉噶嘛，依家冇啦。你諗住紮佢肉係嘛？我去到嗰度買卷紮肉俾你。3碌啊，唔該。有冇㗎？我有㗎，特別出產㗎嘛，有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唔知喺邊度買嘅喎，我見到有肉就買俾你咯，好冇？好啊。喂，咁不如講翻先。你嗰個偶像嘅表白係咪完咗啦？未㗎，我見你哋講得咁興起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驚你講到自己左邊濕到右邊，所以我哋要係時候斷一斷你。又點樣左邊濕過右邊咧？好緊要㗎，你都唔係男人，你識條春咩？係咩？你唔係女人啊 ，sorry。你唔係女人識條春咩？唉，收咁點啊？表白快啲啊！你都亂喎今日。我都。喂 ，Yannis 送我，你估真係少嘢啊？我哋一齊相思風雨中過。咪係咯，我哋喺金鐘啊，個營啊，
入金鐘面啊，金鐘一號嘛，嗰啲幾多翻雲覆雨啊，轟轟烈烈啊，出水浸啊，直出頭邊又催淚彈又汽油彈，我哋汽油彈越嚟越多。我哋喺個營裏邊仲喺度轟轟烈烈緊係啊啊！，嗰啲胡椒飛到周圍都係，我哋兩個仲揦住碗白粥添，唔好嘥啊嘛，所以嗰陣時我係識阿 Yannis 嘅，因為我係共我患難啦，我叫做絕對係反佔中噶嘛，我咪勸佢。係啊，佢落嚟勸我，係佢係快藍絲㗎係啦嘛你，快啲翻屋企啦，你唔係啦好搞咁多嘢啦，嗰啲呢啲唔啱你。係跟住之後佢話啊，撲你個街 Yannis 唔肯走，哎呀我都唔走咁啊，我係勸到 Yannis 走為止咁啊。咪再阻佢咧，天光。咁講翻，喂，快啲表白阿嗱林啊！如果唔係我同阿耀堅嗰啲情話就因為綿綿㗎停唔到係咪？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就係覺得佢講嘢咧，講好多嘢，但係咧佢冇一句係廢話喎。嗱，呢個重點啊！擦鞋擦撚到咁啊！屌你老味係啊！耀堅今日着波鞋啫喎，嗱，呢個重點，你搓手講啊！你頭先個番説話要配合搓手。嗱，我係舐緊你啦，開始有啲口水流緊出嚟，講得啱嘅，同意啊，同意。繼續啊！唔係呢個已經夠表白成功咗，已經完結啦！你一句已經頂天立咪係咯，地啦已經。做節目唔使講咁廢話嘅，係嘛？係一句就一句，冇錯。兩句咪兩句咯，梗係啦！我幾時都話耀堅講啲嘢真係哇發人心醒嘅。梗係啦！你唔發人心聲，你講嚟做咩啊？一定要係咁發嘅，係嘛？一句一句，兩句兩句，繼續啊，繼續。但係我聽我自娛自樂，我都有瞓着咗嘅情況。嗱，呢樣就啱啦。嗱，有幾集，真係好幫到手啊！嗱有幾集咧，失眠嗰啲聽眾我哋特登試一試㗎，即係睇下會唔會令人瞓着。原來成功，原來成功點解會，真係好瞓得着犀利咧啊？嗯因為耀堅把聲太好聽啦。就係啦。嗱，我係明嘅呢樣嘢。仲要配合埋佢。我特登有兩三集咧，邊兩三集我唔記得啦。我冇聽到咁多兩三集啊。嗱，你屌你唔係 fans 唔係佢一集聽8、9幾次啊？你所以未咁快聽到第三集，因為佢第一集未攆完。我話要撚到把聲咧，一路撚落去，撚到把聲咧係好油噶，油啊油覺得好喎個撚油油啊，而家聽唔係油膩個油啊！我係一路撚落去嘅，你試下你做節目嘅時候，你都試下去撚聲噶，識唔識撚聲啊？你諗嚟睇下。咁我要含一陣先知點攆啊！但係我好難表演喺度。我明嘅，你翻屋企試一試，好撚自己把聲咁樣咯嚇。好多聲音上面可以變化，你可以試一試。哎呀，真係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，幾時都話咧請啲前輩。唔會噶啦，我下次咧會節目咧係冇咁易瞓覺噶，冇咁易嘅。因為你嗰啲歌係會有催眠唔係，其實而家最揦嘢咧，我真係一生人聽佢嘅歌咧，我已經係播晒出嚟咁滯噶啦。哦，你都聽好多歌啊！係啊，我都係嗰10年9集啫喎。咁你個肺，我真係冇乜歌噶啦，仆街！你而家叫我播陳奕迅喎，咁我點播啊？我都未聽過。咩？我除咗咩幸福摩天輪之外，我全部都唔識，我都唔知點播。而家我唔知揾啲咩歌播。唔係啊！你一講情史嘅時候，麥浚龍推一堆出嚟就搞掂啦。佢有分上下集、外傳嗰啲噶嘛。麥浚龍啊嘛，梗係啦，最憎至正。最憎啊！我唔係憎麥浚龍，我係憎麥浚龍成家，我真係識佢成家，又將私人恩怨拎上嚟啊！真係大㗎。怨氣啊！佢啲屋企人啊，佢係真係正一咩嚟嘅，真係㗎，我費事講，唉，真係。好，聖誕快樂，Merry Christmas！好啊，其實咧今日啦，我哋就因為即係你哋呢啲前輩級啦，話晒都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同高妹咧預備咗禮物咧俾你哋嘅。咁哇，好得意啊個包裝，嗱我形容下。阿尖尖啦、Kenny 啦，同埋張 Sir 都會有一個嘅。哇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，點解張 Sir 咁大個嘅？唔係啊，你哋3份係同一份嚟啊，呢份係高妹，你誤會咗，好環保啊，好環保啊！哎呀，有暗示㗎，高妹俾咗盒嘢。哇！嗰個包裝有空，我們再出去啊！哎呀，死啦！有隱藏信息喎，係啊！喂，不如帶阿尖尖同埋阿 Kenny 形容下我同高妹嗰份禮物，跟住就即場拆禮物啦。
形容個包裝係嘛？鮮啦，係啦。嗱有啲似嗰個咧，我哋食有一盒我唔記得點形容添，即係有一盒有個朱古力包咗個卷咁樣嘅，你有冇印象？中間有啲軟心軟嘅瑞士卷咁樣嘅嘢。係啦，拆開咧就係嗰包，就係呢一個。係咪？咁你講乜都得㗎。好煩啊！有包朱古力裏邊有啲軟心，有啲卷，你嚟啦。可唔可以具體啲？嗱呢種包裝咧喺意大利嗰邊咧好流行㗎。屌你！咁佢平時咧都係啲女仔咧送俾啲男仔咧啲內褲咧就係咁包，係一個銀色嘅霎聲嚟聽下咁嘅袋啦。識好多嘢，意大利佢都食。哇！屌老味啊！裏邊有啲英文字啊，咁你係唔知佢做乜㗎喎？嗱，不如咁樣啦，你係形容完我個包裝未啊？形容完㗎啦，我形容高妹嗰個。唔係我開估咗先啦。其實呢一張咁嘅花紙，只不過我公司嘅花紙。咁有心啊！係啦，咁而你哋三個咧，因為咧，你哋三個係喺我心裏面係同等份量。雖然對阿 Candy 有啲唔公平，因為我識咗 Candy 成幾年㗎啦。嗱，份量嘅嘢唔係講。但係咧，其實你哋三個嗰份禮物係一模一樣嘅。冇問題。哇，好有心思喎！我都在乎於心意㗎嘛。椰油嚟嘅喎，哇！真係椰油啊！啲椰油攞嚟含嘅喎。其實咧呢個係有機嘅初榨冷壓椰子油嚟嘅。咁你知我個人係勁 organic 㗎嘛？咁咧呢係煮嘢嘅喎。你可以煮，可以搽多士食。咁咧如果你覺得可以煮到幾多嘢呢？兜咁細兜，哇！煮成年咯，啖㗎。可以撈白飯，同埋咧可以啷口。我諗要煮多一餐服餸咧，要撈啲花生油落去。先至夠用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咁細個俾你哋做乜咧？因為其實呢一粒咧，我諗大概係直徑3cm 到嘅啫，呢一粒仔嘢。邊有3cm 啊？吹大啲啲聽眾聽唔到，睇唔到㗎嘛。3米到啦，影相㗎。3米咯，屌你老味！咁其實呢一個咧，我哋係俾你咧袋住喺身，譬如咧有陣時個嘴乾燥，你可以攞嚟搽。或者係舐咗嘢嘅時候就搽落去。同埋咧，最近咧啲腳咧沖完熱水涼咪好痕嘅，咪會拗到白晒嘅。咁你呢個你攞嚟搽身都得咯。哇！搽嘴搽身。我呢個真係可以又食又搽嘅喎。係因為佢係有機嘅，所以你係又搽又食，做乜柒？真係呢樽嘢真係搽到個屎忽，搽唔到旮旯底喎。係啊，可以內服，又可以外敷。真係搽完個冬天之後，個屎忽就滑捋捋，個旮旯底都鞋濕濕喎。係啊，搞到個人真係好唔精神喎。可以 gel 旮旯底毛咯。呢個好嘢嚟㗎，呢個一睇係非常之好啊。係啊，呢個好嘢嚟嘅。佢喺邊度有得賣啊？有機嘅地方咯，賣 organic 產品。我呢個喺泰國嚟嘅喎。唔知泰國或者馬來西亞咁東南亞。泰國嘅泰國。嗰頭近啦。呢個牌子叫 Live 啊，好嘢！呢支真係好嘢，好有用。我都覺得非常。係啊，即係聖誕禮物要實用咯，搽腳踭咯，係咯。唔係啊，你袋底生線痕嗰啲你都可以搽㗎。會唔會惹蟻啊？唔會，你唔信咧？你搽完之後咧，攞個袋揩下啲石膊。如果有蟻就真係我搞錯咗，咁我就同翻啲聽眾 say sorry 咯。如果冇事就冇嘢㗎啦。袋底刮石膊，乜嘢？好恐懼啊！呢樣嘢。哇！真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嚟嘅。揾碌木得唔得啊，大佬？石膊。石膊先有蟻啊！好啊。好啦，跟住到阿高妹嗰個啦。高妹嗰個嘅包裝咧係有心思㗎。佢頭先我見佢一拎出嚟嗰陣係分咗 A、B 㗎嚇，係分咗指明呢一個咧係要俾 Eugene 嘅，因為佢個包裝係有古怪嘅。嗱，佢個包我形容佢俾我嗰個包裝先。係，我同你影張相先。首先咧，佢係用一張細細嘅紙咧，寫係俾我㗎啦咁樣。咁嗰張紙咧係福明堂㗎。唔係紙嚟㗎。福明堂茶莊啊！福明堂勁撚似嗰啲裝骨灰龕。跟住咧，佢裏邊應該係一個膠盒嚟嘅。應該係膠盒。唔係，你要俾阿 Kenny 影埋佢嗰個 hidden message。咁個膠盒出邊就喺裏邊啦。我而家你摸唔到啦。 hidden message 就已經後邊呢一堆啊。係啊。我們有空，我們再出去啊！屌你，係啦，幾撚狗啊！用嗰啲雜誌咁樣搣出嚟，環保嘅。我覺得有少少以前嗰啲變態佬咧，咪會一個信封，跟住喺報紙度剪出嚟咧。係啊，點樣交贖款啊？哇，剪到天都光。
咧，先都未攞到贖款啊！佢係咁樣嘅，咁啊，跟住我睇睇係咁樣睇下啲內容啦。有我們再出去咧，係講緊啲赤貧嗰啲咧，捐2000蚊，可為貧困家庭送上5隻小豬啊！嗱，好，即係呢個又係5隻小豬啊！呢個又有啲暗示啊！有暗示。嗱，跟住你明就最好啦。嗱，跟住佢又唔知點解咧，用啲膠紙咧封冚咁樣封到呢個其實係一個細支嘅紅酒嚟嘅，唔係紅酒，冇聲嘅。嗱，聽唔聽到？冇聲。係咯，冇嘢聽到就係冇聲啦。佢係咁樣包法嘅，所以個好難開喎。佢係想你撕開佢兩邊，撕開5隻小豬係嘛？咁我撕嘅咯喎。我頭先我嗰個包裝個位都冇得撕啊，大佬。呢個係啊，唔使驚喺度。有冇啲鋸啊，或者係嗰啲強水啊，揦一揦佢，大佬。哇！呢個福永堂真係好有心思啊，覺得。我真心以為係。福永堂下邊有嘢㗎。佢唔止係，佢唔係一張紙咁簡單㗎。佢係一個先知啊。袋。哇！袋啊！我其實嗰份禮物係呢一。哎呀，係個真係福永堂個普洱茶包啊！真係㗎。係啊。哇！其實呢個裏面係冇嘢，淨係送呢包福永堂俾你。我裏邊嗰一淨係一隻茶杯啊，好有心思啊！俾你飲一次，就可以喺度做節目嘅時候飲。係啊，阿 Kenny 都嚟啦，不如。Kenny 係咪都有福永堂？係啊，冇錯。有啊，我呢個有，我呢個有。咁我覺得好撚慚愧啊！我哋作為台長又冇嚟禮物咁樣，飯係我哋啲細嘅，等我哋啦，你哋啊嘛。哇，高妹，你下次包聖誕禮物咧，你唔使。喂，其實咧，我覺得你啲膠紙唔使去到咁行嘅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咧，高妹咧好有心思啦，即係佢好似彷彿有啲環保咁樣咧，攞啲雜誌嚟包禮物，但係用好多膠紙喎。人生真係矛盾。7個圈啊！哇，好冇意思啊！冇 very nice。唔係嗱，其實我覺得 OK 嘅呢個係可以放喺度俾大家食嘅。係啦，哇！我中意將阿高妹撕到咧。唔係同埋阿 Kenny 嗰個禮物，不如你介紹下都。我呢個係一個3色嘅金沙，唔係，其實我好中意食金沙嘅。黑沙、金沙、黑沙、雪沙，係咯，白沙、雪沙、白沙就係代表佢哋2、3、4、3個人。Oh right，有意思，真係好有。哇！大佬拆到咧，大佬佢有個盒啊，非常之好。係啊，即係只要你食嗰啲朱古力食到好熱氣咁樣咧，個嘴爆晒茶咧就可以攞利器過嚟睇睇啊！喂，嗰個椰子油咧搽翻個嘴啦。呢陰謀論嚟嘅呢啲，佢係論埋嘅。阿耀尊，你安排翻個飯局啦，好嘛？好慚愧啊！個人。喂，我拆到呢張嘢先啦。哇！我已經見到耀尊咧，佢一把年紀係流曬汗，就係為咗拆啲招。因為我係唔想拆爛嗰個。佢係引你注意啦，擺到明。頭先阿 Ken 呢個幾位容易開，阿耀尊嗰個開打咗成個字，都未開到。盡在笑顏中啊，尼泊爾啊。盡在笑顏中啊！你睇唔睇到高妹一笑柒你啊？哇！你使唔使包咁多重？耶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哇！真係我睇錯咗啊！係虎標變葵泡茶壺，我睇咗虎邊啊！係虎標變葵泡茶壺。哇！呢個茶壺好有用啊！你拎埋出嚟。佢個名好撚勁啊！呢個阿咦？就係你呢隻喎！你同我情侶你老味啊！我屌你個腦！你一定要用啊！梗係用啦！喂，大家影幅相先啊！大家。但係阿高妹嗰個拆咗啊？點解唔一樣嘅？我唔知用套啊嘛。哦，又暗示啦，耀尊。係喎，點解我呢度有個夾？係啦，我就係問咗之後，佢咪話因為佢唔中意用套，因為個套喺你度。哇！呢個好啊，裏邊咧佢係有個隔茶嗰啲啷啷啊。係啊。好，咁等阿耀尊去沖翻嗰個咩福永堂先。喂，肥峰，結婚啊，揾啲嘢送俾你啊！有冇啲咩 idea 啊？送盤桔俾你？一盤桔定2盤桔啊？
送咩啊？搬咗新屋，唉，連床啱啱先至買，跟住啲床單又未有，枕袋又未有，成屋乜鬼嘢都冇。唉，你而家送盤骨俾我，唔通我擺喺床上面咩？唔使驚，老婆你冇得揀，床你有得揀。床單呢？問下處啦。床單我建議你去759買啊！又759？ 759買咩床單啊，大佬？喂，黐線嘅，次次都係我知，你哋唔知嘅。你哋去如心嗰度759嗰度有家品賣㗎。乜家品啊？咁即老婆冇得揀，咁嗰度一定冇得買嘅。但係床單你可以去嗰度睇，大把有得你俾你買。咁除咗床單呢？家庭用品嗰啲啊？係咯，你自己去睇啊。貼埋大床。大床？係啊，俾翻張單啊 Kenny。咁記得今個禮拜5、6日1，快啲嚟759買床單啊！759家庭用品係信心嘅標誌。哇！我叫梁峰，你而家聽緊嘅係234 Channel。我而家2年級，我平時中意玩Nerf gun，我最中意食青瓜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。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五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所以話啦，真係女仔係 sweet 好多㗎，超 sweet 啊！同埋呢個火唔係虎邊啊，佢係虎標變鬼。哇！一睇到個樽已經話有火啦。即係我想問係要買幾多支虎標先至送一個咁嘅泡茶樽翻嚟嘅咧？千手觀音咁樣樣咯。哇！真係喺個背脊嗰度插晒虎標。為咗呢個樽，我諗要買100幾200支虎邊。腰都斷鳩埋啊！仲要加埋我自己呢一支喎。係啊。真係極度慚愧啊！唉，我哋又叫人上嚟做節目，人哋仲要送埋聖誕禮物俾我哋。係啊。唉，真係。女仔係 sweet 好多㗎啦。唔使啊，唔使掉喎，因為咧，你要留翻個有空。唔係啊，因為我撕爛晒，我撕爛咗高妹嗰啲包裝。跟住咧，因為佢包到好鬼刁鑽㗎，佢有啲膠紙黐住咧，我搣剩咗一忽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。一節文裏面一忽喎，其中一忽，這陣子常想起你。真係定假㗎？跟住真係㗎，跟住咧就冇咗啦，跟住又搣爛咗啦，係咪？好撚變態！跟住咧，高妹真係見到赤裸裸的。點你但係成篇嘢咧係一個醫生咧寫俾嗰啲貧困嗰啲貧窮嗰啲人咧，即係咩係想起赤裸裸的母親及孩子，貧窮叫人心痛心酸咁樣咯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好特別啊！呢單嘢真係，我覺得有啲嘢。我想你記得我啊！好記得啊！真係。喂，咁咧，大家聽眾咧有冇聽到真係好鬼葡萄又剩嗰啲先？因為你都有嘢送俾佢哋咩？爺咁又俾你聞到喎，佢個鼻又鬼靈，所以我咁中意佢咯。OK， 得啦。點啊？嗱，咁咧其點送法實咧，我咧都有一份禮物咧，就送俾我哋嘅網友啦。咁呢一個禮物咧，好似 LV 袋嚟㗎呢個。唔係，呢個都係我公司撻嘅紙袋，而裏面嗰張花紙都係我公司嗰張。爺爺呢件我估到喎。咁咧呢一個咧係我 handmade 親手做嘅。爺爺我估得啱晒。係一個10分係啦，大家即係我又咁樣循例又介紹翻啦。大家可能唔係好知道啦，唔識我噶啦，咁我都講翻。其實咧我自己咧都有一個網店嘅，咁都係做一啲手作仔嘢嘅。咁呢個所以呢一個禮物咧都係我自己親手做嘅。咁就我哋就唔會咁快咧公開咧呢一個點樣得到呢一個嘅。不過你就要留意我哋啦，密切留意我哋。係啦，今集嘅內容，然之後聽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回應窿，你就喺我哋嗰個 post 嗰度咧留言答問題，咁答中咧就有獎啦。不過當然啦係要抽籤，因為咧得一份嘅啫。呢個愛的禮物係啦。但係你記住啊，我相信個答案離不開就係虎標啊。
便攜啊，同埋泡茶樽嗰類偶像啊嗰啲咯。點啊？係，我哋入得正題未喂，啊？入啦！屌，一陣啲聽眾以為我哋呢集真係鳩噏喎喺度。黐線，我哋集都係咁噶啦。係啦，佢唔會鳩噏㗎。得啦，OK，得啦。咁咧，我哋今集咧，我哋就想講一講咧，應翻呢個聖誕節啦。你有冇收過啲好 gap 嘅聖誕禮物，或者你曾經有一個交換禮物嗰啲大圍膠嗰啲咧，雜膠嗰啲嘅自 gap 禮物之選，係啦。高妹先啦。我就真係自己咧就冇特別收過一啲好 gap 嘅嘢，但係我就試過送出過一啲好 gap 嘅嘢。你自己送出一啲好 gap 嘅，例如咩嗰個虎邊泡茶壺啊？嗰個 gap 咩？呢個實用啊！哇，呢個開心到啊！開心到我直頭我攬住，我唔會俾人用㗎呢個。一定唔可以。仲要夾起大髀罅嗰度係咪？家底嗰度好玩啲。今日你送咗啲咩俾人啊？我有一年咧，我記得我生完大仔嗰陣時，咁我就你送咗個細仔俾人啊？就附送咗個細仔俾個老公啊！你話 gap 唔 gap 咧？咁咧嗰一年我就真係冇時間出去買禮物，咁我就將呢個責任就俾咗我老公搞啦。咁我老公又將呢單嘢咧就俾咗我叔仔搞。我正常啦，求其幫我搞一件咁啊。係啦，咁我到咗去 party 嗰晚。咁我都唔知道究竟我拎咗啲咩出嚟抽嘅，咁直到抽禮物啦，抽中高妹，然之後高妹就再即係就抽咁樣啦。咁我哋嗰個玩法係抽咗之後係要等埋一齊之後先拆嘅，係啦。咁我哋1、2、3一齊拆嘅時候咧，我先知道我送咗出去嗰份禮物係咩嚟嘅。咁我叔仔就幫我準備咗一份咧，一個木盒啦，木盒啦，載住。咁喺外邊咧就出邊有啲航海嘅 pattern 嘅嘢，然之後打開入邊咧分開2格，一格咧就係一個印章，請勿騷擾。另外一邊咧就係個印台，即係一個盒仔載住一粒粒嘅蠟啊！哦，你要溶咗嗰啲蠟咧，即係好似舊古代嗰啲蠟印，即係係拿破崙用嗰啲。但個 top 係寫咩㗎？個 top 冇唔識睇。正常應該係英文，唔係雕中文嘅。嗰啲文係唔知係咩嚟咯，fuck off 咁。咁我就好尷尬啦嗰陣時。即係知係你送嘅，係啊，冇錯。咁都冇乜嘢啫。都 OK，我覺得都有用嘅，都有用嘅。好多依家好多咧印貼咧，後面嗰個封嗰個都係用嗰啲蠟嗰啲 chop。同埋喺屎忽去打個 chop 咧都幾過癮嘅。係啊，但係重點唔知道嗰個 chop 咗出嚟嗰個印係咩，可能即係忽咁樣。唔係你咪要擰起咁樣睇咯。係咯，你 chop 一 chop 佢咯。同埋其實主要係。呢啲禮物佢應該係攞翻出嚟交換。係啦，呢啲禮手啊，下一場拎過去啦。係啊，我最多都係攞2蚊出嚟買張花紙啫。我成日玩嘅呢啲，我哋公司好鬼多呢啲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有 budget 嘅喎，譬如係100蚊、200蚊咧，你係唔可以 over 100蚊、200蚊嘅喎，即係費事大家鬥豪啊。哦，咁啊係你個行業嗰啲。係啊，嗰100、200蚊咁我就上年啫嘛。上年抽嘅係咩咧？200蚊 budget 嘅，係30零40頂嘅冷帽，即係全一大袋就係冷帽。即係湊夠數，仲要係淘寶，所以先買到咁多頂。係啦，仲要係嗰啲淘寶深圳嘢幾蚊頂咧，就10、30幾、40頂嘅。咁我都唔好得去邊嘅我份嘢，我份嘢真係精挑細選嘅，話俾你聽。就係呢個嘅雀巢咖啡，同埋呢個嘅。咖啡伴侶兼1包糖，喂齊晒啦！喂計好晒嗰盒咖啡就一罐都唔記得咗40幾蚊，咖啡伴侶30幾蚊，咁1包糖幾蚊，啱啱好一嚿水搞掂晒。叻住！哇！你同阿肥 N 真係好夾喎，係啊，係嘛？啱啱想講係啊，因為咧我又要爆花單肥 N 嘅。即係我哋係啦，過去啦。我哋咧嗰陣時咧，我哋一大班人啦，就係喺阿高妹屋企啦。嗰陣時佢哋都未結婚啊，高妹都。跟住之後咧，咁啊，我哋又每人200蚊，好似係200蚊啦。咁樣就交換禮物啦。咁我哋就有規矩嘅，就係咧到最後咧，我哋所有人就投票投一個自 gap 嘅
禮物，跟住之後嗰個人要罰多2嚿出嚟墊底咁樣啦，我哋自己。哇！咁陰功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好鬼大壓力喎。咁其實我冇投到肥 N 嘅，我都冇。係啊，我自己公佈咗私仇，我係投咗一個我係投咗俾一個我公佈私仇嘅人嘅。我都好似係。跟住之後咧，但係咧真係估唔到爆冷喎，肥 N 喎，跑出啦！肥 N 跑出，其實肥 N 嗰份係我覺得 OK 嘅。肥 N 嗰份禮物係我老公抽中嘅。係啊。係咩嚟㗎？係一堆零食。OK 啊。一個紙箱裡面全部都係零食，咁樣湊夠200蚊咯。有用啊！呢啲。好有用啊！係啊。係咯，好有用啊！係啊，唔係其實咧，有人咧同肥 N 個概念撞咗嘅，係啦，佢裏面好似罐頭啊、午餐肉、公仔麵咁樣咯，都 OK 啊。咁但係啲人就冇投佢，跟住咧結果咧，肥 N 攞咗200零分出嚟咧，但係佢係發脾氣，我好嬲啊佢。咁冇計嘅。好撚晒，發撚晒脾氣，跟住大家話點解要揀我？點解你哋唔投佢？喺度小朋友嗰啲咁樣。都好啊，即係起碼自己即係有人重視你嗰啲嘢咯。即係係啊，同埋其實肥 N 不如我咁樣解答你啦。點解人哋唔投嗰個人係投你咧？因為知道嗰個人玩唔起，會咪就係啦。所以咧先投你，因為你玩得真心嘅，係真嘅，係啦。即係其實如果我想收咧，其實我真係想收一樣就係公仔麵嘅。即係如果你2嚿水全部覆面咧，再上一年你老公個 best friend 啊，佢啊買咗2箱出前一丁啊，好有心啊！係啊，2箱出前一丁，係啊，其實 O 筆㗎啦，已經 over budget 㗎啦，已經，佢一定超過200蚊啊，2箱。嗱，我試過，我好多種 gap 嘢㗎。我哋公司嗰啲或者啲 friend 嗰啲咧，拖鞋啦，買100蚊至200蚊拖鞋，再幾蚊對嗰啲紙拖鞋嗰啲咁樣，成袋咁樣咧。燒㗎嘛！哇！我收過唔知一個膠盒，好似裝麻雀嗰啲膠盒，但係裡面全部 Tempo 嚟㗎。就係有用啊！呢個覺得最緊要實用嘅啫。即係有一啲咧，我係送過一次咧，我送過2次係好撲街嘅。有一次咧就係200蚊，淨係100蚊啦，就唱晒1毫子。好乞人憎啊！係啊，都好重㗎。喂，你有心啊呢份禮物。你玩嗰啲咩神秘禮物，你都係想攞上手個感覺嘅啫。一攞上手，哇，重滴滴咁樣，個人真係精神晒、爽晒啦。1毫子，有一次最衰㗎啦，就係好臨急臨忙啊！我喺屋企咧攞隻咧翁虹嗰隻狗出咩戲啊？咩滿清10大酷刑啊！嗰隻碟就咁拎出去抽，我真係會掉，仲係開咗㗎，係啊，仲係開咗㗎，因為佢我還禮物，因為我唔記得咗佢係限到係50蚊定係咩，咁冇辦法啦，太少啊嘛，太少啦嚇，咁你呢啲玩下啫，冇乜所謂啦。但係我知道有啲人會嬲嘅，嬲啊！我會勁 gap 嗰啲咯，係咯，係啊，即係會嗰啲。秒爆嘴咯！我一定會秒爆，一定會串兩句咯，忍唔到。唔係我直接屌㗎啦，就算係女我都會屌。你會鬧嗰啲，你係嗰啲係 gap 到即係盡頭嗰啲啊，還是鬧嗰啲你攞啲嘢出嚟係唔實用嗰啲咧？我兩樣都會唔得嘅咁樣人哋唔開心。指教下。咁你嗱人哋嗰啲抽獎禮物又，譬如我買隻杯咁樣講啦嚇，咁你抽到。咁有啲人可能係唔啱用啊，有啲人啱用㗎嘛。我咁杯都唔係好 gap 啫，即係至少杯一啲都唔 gap。當然啦，尤其是水樽啊，直頭係 advance 添啊。我有啲同事啊，就是如此啊。咁啊抽啦，咁你知女仔㗎啦，搞呢啲嘢咧，佢喺重陽嗰陣時已經諗定係買咩㗎啦嘛。買定聖誕好認真嘅，哇！跟住精挑細選，我唔知間公司有100幾200人，頂你邊度可以精挑細選到人人都啱嘅嘢啫？除咗送 cash 嘅啫。而家我一概咧，我係一概咧係惠康嘅啫，200蚊 coupon。係，但係大家實用啊，費事煩啊。咁啊有一次咧，有個女仔咧就抽到隻杯，咁啊唔知邊個嘅。但係杯冇理由2嚿水㗎。跟住咧，佢係咁又打探，邊個送㗎？咁啊周圍問啊，係咪 Ken？你知唔知邊個送呢隻杯啊？咁啊，終於知道有一個唔知係男仔係咩啦。側邊係咁唱人，唉咩送隻杯啊？即係人喺公司個個都有杯㗎啦。你送隻杯嚟有鬼用咩？唉唔通我特登掉我隻用啊你一隻咩？係咁喺度講喎，係咁喺度講人哋喎。哇！其實我覺得耀尊真係好高明啊。佢話緊我
我唔係，你呢個唔係杯啊！佢自己冇水樽咩？唔通掉咗自己嘅水樽入嚟？乜我真係冇呢啲樽㗎，即係我老老實實，我成日都想喺公司咧整個呢啲泡茶嗰啲壺㗎。哎呀，好犀利啊！不過咧貴我又唔捨得，同埋個 size 就啱啱好，一個人用啊嘛，係嘛？梗係啦，係啊， share 俾人，梗係唔會啦，即係一個人用呢啲啱 size 啊嘛。如果唔喺街買啲咧，一係貴咧，一係就好大個啊嘛。所以就啱啱好咯，覺得。你再解釋都冇用啊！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係收禮物嘅嘢咧，收到咪算咯，唔啱掉咗佢啦。講俾我唔係啊，即係你唔見佢用，你唔好問啊，自己算啦，係啊。我一定會用，我唔用我正契弟啊。你都認開啊？怕鬼啊！唔係啊，因為咧公司裏邊咧逢親啲聖誕 party 之後咧，就硬係好多是是非非出嚟㗎。其實覺得好撚閪啊！啲人真係。office 係比較麻煩。唔係，不過唔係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公司大家一齊抽獎嗰啲，你真係好難去攞個心出嚟揀禮物嘅。係啊。幾百人，即係你唔好話幾百人啦，100人都難啦。咪係咯，你又唔知男抽到定女抽到，係咪？我買成排衛生巾喺度，條女攞咗好 happy 嘅，應該有用㗎嘛。衛生巾好貴。係啊，你呢條仔攞到條仔話誒，你又買啲咁嘅嘢啊咁樣，唉，我真係好慘嘅。係啊，當退熱貼咯，俾你。退到熱嘅咩？濕水。擺落冰格，跟住之後你會裝住好多水噶嘛？你擺落冰格，佢咪結冰咯。你夏天嗰陣咪攞出嚟貼額頭咯，夠薑行埋出街添啦。係咪真係得㗎？梗係得啦，快試啦，嗱諗，仲諗啊？咪咯。大家好，我係杜文慧，你聽緊嘅呢就係234 Channel。我老公呢係一個演員嚟嘅，咁我夢想自己係一個作家，咁我依家都出過下書嘅。其實點解中意聽網台呢？我諗做網台嘅人呢係有一個最大嘅好處益處，就係話我可以中意講乜都得嘅嚇。咁有咩好得過中意講咩就講乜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，請大家支持下。